都幾眷顧我哋，只有行街嗰日先係下雨天。一つで大丈夫です。はい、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食長島定係拉麵？拉麵就呢邊。落雨最啱就係行商場同埋食飯。我想食炸豬扒，然後有人同我講呢個係豬扒，明明佢就係雞柳，係呢個人。如果喺新潟想行街，萬代區就啱晒啦！呢度有鞋啦，有衫啦，有家居用品啦，仲有帽啦。100yen頭套，阿後有滑雪㗎啦。跟住咧，你褪後啲咯，差唔多㗎啦。可以話係乜都有，中意行街嘅你，萬代區真係好適合你。當日食埋個燒肉，就完成咗落雨嘅一日。藤府呢一間餐廳都幾高質，環境又好，可以去呢個 QR code 睇下詳細資訊同埋提早訂座。呢日係我哋喺新潟嘅最後一日，之後我哋就出發去湯澤玩雪上卡丁車，住新酒店。湯澤呢個地方，你由新潟出發又得，東京出發又得，因為佢算係喺兩個地方嘅中間。師さん、いらっしゃいませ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專人接送。黐線啊！どうも。ありがとう。呢間係成個旅程最重點、最貴嘅酒店 Four Seasons 於沙華。不過而家去玩卡丁車先，之後再開箱俾大家睇。不過喺去緊嘅同時，要讚一讚間酒店。因為只要同佢哋講你想去附近邊一度，佢都會安排司機車你去。而今次我哋去咗唔係好遠嘅加拿滑雪場。係。自取都得，邊度有自取？不過喺呢度提大家，只要你預約咗嘅活動係喺山上面，就算你買咗卡丁車嘅門票，你都係要額外買纜車飛嚟。使唔使同人哋一間嘅咧？ありがとう。有聲嘅。喺大家睇緊纜車風景嘅同時，想提大家，無論纜車飛定係活動飛，最好係提早預約，因為除咗經無位之外，網上預約個價錢仲會平少少。scan 下面個 Gala 個官網 QR code 去望下啦。都有啊！唔係你嗰啲。哇！你唔好再去嗰個位啦，嗰個位係影相。凍啊！唔錯。哇！有冇蹬親啊？冇。未開玩住雪咁，等咗1個鐘，終於夠鐘玩卡丁車。預訂咗嘅你，記得要提早半個鐘去呢度報到。呢個位係纜車落車之後左邊門嘅門口位置。準備開波咯喎！可以放心，導師會教你點樣操控呢架車。你識分上下左右就得。This one, I can take a photo. Can we adjust the seat? Personal. 不過留意返，雖然佢冇特別講高度限制，但係至少160高，對腳先可以正確地搭到腳踏。仲有一樣嘢留意返，重200磅，架車喺上斜嘅時候會好慢，同埋顯得好吃力。好似佢唔夠力當我咁啊！得㗎啦，你唔使理我啊，我跟到啊！好笑啊，睇你個背脊。係幾時騎落比奧呀？你睇我隻鞋。都係啊，瞓下咯，你得閒，如果唔係真係要濕。我喺你後邊啊，前面啊。
踩唔到個位。加拿滑雪場嘅周邊活動有幾種，其中我哋玩緊嘅係卡丁車，另外仲有雪上電單車等等。我冤都快過唔知係好彩定唔好彩，我架車壞咗。跟住佢哋好好轉咗架雪上電單車俾我，即係話我今次係一個價錢兩個體驗。你話咩啊？有人跌咗個電話喺度。誒？你好，係咪？大家都好好彩，嗰個人啊應該電單車揸，而團友又攞得翻部電話。不過忠告一句，隨身物品真係要放係有拉鏈嘅袋入面。當我唔好啊，唔好啊！唔夠力啊！我驚佢。啊！咁快就過咗30分鐘，不過係 Gala 都玩咗半日了，係時候翻酒店。 Thank you 開心。 Thank you。Yeah. Thank you. Thank you. 翻酒店望下間房先。嗯？哦。諗住。係啊，好正啊。OK， 有廁所，浸浴，哇正喎！個衣櫃點啊？衣櫃會瞓人㗎？哦。OK，thank you。2樓係廳啊！哇！係可以。我嗰張凳。邊張凳？邊張凳係你嘅？哇！原來咁大電視，我仲話下面嘅電視咁細嘅。下面有電視㗎，我睇唔到添。有啲嘈嗰度啲水。呢個門係去邊嘅？廁所咯。哦。佢 welcome drink 嘅皮飲。咁我哋可以喺度玩捉魚人。唔好做呢樣嘢。兩個人住啊！呢間房真係多。酒店開完箱，係時候去返大街食晚飯，準備迎接聽日嘅滑雪天。留意返湯澤入面嘅餐廳，90%都要預約先可以食到。不過有時都可以試下問下佢，冇預約可唔可以食？同埋我想講，如果你想靜靜地食，就最好5點食個 early dinner， 因為如果晏食就會好多人，好嘈。你哋試下聽下個分別，打邊爐係5點半，刺身係6點15分。橙肉實煎麵，懵嚟嘅。檸檬肉實煎麵。係咪好大分別呢？下一條片將會係呢個旅程最後一集，我哋將會跟教練去石打完山學滑雪，同埋最後一晚我哋唔住東京，住成田市。拜嚕！